係唔該晒大豐銀行私人銀行高級客戶經理楊英傑先生提供嘅財經分析。我哋繼續接聽聽眾嘅電話，有蘇生，早晨。早安，高生。早晨。大聲啲都聽唔到。早晨，係多謝。嗱，咁我就講下嗰個國際時事先啦。嗰個揭陽市啦，已經全世界都已經譴責佢嘅，同埋太過殘忍。咁聽講有一個僆仔就逃走咗，就出咗國，就唔知係咪啊？咁啊，嗰啲咁嘅恐怖組織村莊咧，我深信習主席一定會收拾佢哋嘅。咁啊，而家講下咧，巴士公司啊，我真係要讚揚佢。佢登嗰個嗰啲991家4口啊，慘遭被殺咧，佢可以貼廣告。嗰個應該係澳門呢個我喺上網睇到晒啊，Facebook啊，影晒出嚟。第二而家唔知有冇下架，就唔知，應該唔會嘅。咁我表揚巴士公司、澳巴同埋嗰啲司機啊！我而家冇錢搭巴士，冇錢，我所以要搭巴士。嗰啲司機非常好嘅，服務周到又客氣。所以咧，你哋唔好誣衊啲司機，又話佢乜，又話佢乜咁而家講下嗰個上庭啦，或者講下啲本地其他時事話題有冇？有尊重你。咁咧就嗰個嗰個新司長上場咧，嗰個財政司啊，係即係好心理啦。你一上場應該做俾嗰啲基層人民睇，發翻3年嘅央積金俾你，4年嘅消費卡，咁啊得到民心，全澳門人民都支持你、擁護你，係嘛？連習主席知道啊，都讚揚你啊，分分鐘升你做特首啊，下一屆，係嘛？所以澳門咧本身係好好嘅，有2個官員係最好噶啦，我費事講名啦，大家都知噶啦，係嘛？所以澳門而家個經濟咧係靠祖國，但係你哋咧有啲大 A 媒體咧就唔尊重祖國嘅，係啊，唔尊重祖國嘅，我有證有據嘅，係嘛？所以咧。大家係中國人，係嘛？好啦，蘇生，時間差唔多啦，多謝你今日嘅電話。係啦，咁啊，另外我哋又接到阿黎生嘅電話，我哋聽下佢電話先，早晨。